你哋知唔知啊？百花養人，玫瑰為先。但玫瑰花咧都唔係隨便飲噶喎，佢嘅製法啦、搭配啦、沖茶嘅溫度啊，都係好講究噶。特別係屋企嘅老公咧唔聽話，輔導啲仔女嘅功課啊，又好激氣喎。呢度啊，經常屈住，爬兩堂樓梯又話嘻嘻呵呵嘅。八姑呢個視頻啊，你要認真聽啊！秋冬天呢，黨參同埋玫瑰花啊係好搭噶，同我哋打氣加油之餘啊，仲好好飲啊！今日煲翻個黨參玫瑰陳皮茶，先用黨參、紅棗、陳皮加屋企嘅山泉水煲佢半個鐘先。玫瑰咧就用到山東嘅平陰玫瑰，係專業用噶，入邊嘅花青素同埋黃桃啊，我哋嘅姊妹好需要噶。但係好多人都唔知啊，半開花嘅時候咧，佢好嘢啊先多噶。太陽一出嚟咧，佢精油啊揮發走咗啊，香味都少好多噶。所以咧，佢要喺凌晨啊3、4點嘅時候用人工採集之後再凍乾噶。咁入邊嘅好嘢咧，同埋玫瑰嘅花香啊，都保留得好好。舊時咧冇咁嘅凍乾條件咧，攞去烘乾啊，啲好嘢爭好遠噶。嗱，冇做過科技嘅凍乾玫瑰咧，佢個花托係翠綠色噶吓，而且花托咧一定係圓圓地嘅喎。如果尖嗰種咧係月桂吓，佢就唔係玫瑰花嚟噶啦，所以你要分清楚啊。靚嘅玫瑰花咧，佢聞落去啊有好香嘅玫瑰花味啊，停留嘅時間又好長嘅喎。如果味道好濃郁啊，但係嗰啲味咧一陣就過嘅，聞落去仲有少少酸味嗰啲，你就要小心啦。嗱，呢個咁靚嘅凍乾平陰玫瑰咧，我已經放咗喺視頻嘅左下方啦，有需要嘅街坊自己去睇下啦。嗱，沖玫瑰花咧唔能夠用咁滾嘅水噶吓，我哋煲好嗰個茶咧，攤凍少少，再放玫瑰花落去，再焗一焗佢，咁就飲得噶啦。呢個茶沖出嚟啊，金黃黃，仲要聞到好香嘅玫瑰花味啊！飲落去啊，真係齒頰留香啊！你睇下啲玫瑰花沖完幾靚，哇！睇到啊，心情都靚啊！特別係有啲姊妹啊，個老公又唔聽話喎，啲仔女咧功課又要操心。嗱，千祈唔好屈埋啊！呢個視頻啊，你要記得收藏啊！關注八姑，日日有靚湯。